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呢個單位咧其實咧都第二日㗎啦，係啦，咁啊其實第一日入嚟嘅時候咧，呢度咧就一個完整嘅廁所啦，係啦，咁啊依間屋咧咁就淨係整個廁所嘅啫，其他就唔整㗎啦，咁啊個直翻新嘅廁所，咁啊就將原本嘅牆身嘅瓦仔就打清晒佢啦，咁啊之後咧就重新鋪瓦仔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之後咧都會換翻個電爐啦，原本咧就煤氣爐嚟嘅，係啦。咁啊睇翻呢個廁所咧，其實咧佢原本咧就嗰、個企缸咧企缸嚟嘅，應該係前浴缸，然之後再轉企缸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企缸去水嚟嘅。咁你見到咧就好高下，咁啊個企缸咧其實咧就平咗呢一個去水嘅位置咁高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呢度咧就已經打低晒㗎啦，咁甚至低過咧就出面嘅高度㗎啦，係啦，打低晒佢，咁啊掃乾淨㗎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下面咧就全部咧就行晒啲水喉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呢度咧其實你見到呢個凸咗出嚟咧，入邊咧其實係一個網嚟嘅，有個網喺度嘅。個網入邊咧就擺咗好多水喉啊、去水啊、來水啊、煤氣啊咁樣嘅，係啊，同埋屎喉都喺嗰度嘅，係啦，咁啊之後咧就可能咧就要再改啦，因為而家咧就呢一個咧就諗住咧就改低佢，係啦，咁啊之後睇下就改唔改到啦，咁改唔改到就要睇嗰個出面個外牆嘅情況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就啲瓦仔咧就基本上都打晒㗎啦，係啦，咁啊依度就批盪啦，咁啊之前咧有啲凸起啲咧都已經係撩乾淨咗㗎啦，係啦，咁啊就都冇乜特別㗎啦，係啦，咁啊依度咧原本咧就係個煤氣爐啦，你見到一個係個煤氣喉啦，再加個凍水同熱水啦，咁啊依度咧就係個龍頭啦，凍水熱水啦。跟住依度咧就係嗰個星盤嘅凍水同熱水啦，即係洗手盆、洗面盤嘅凍水熱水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全部咧將所有嘢都拆晒，咁啊所有嘅水喉咧都攞個喉塞咧就塞翻住去噶啦，係啦，咁樣咁之後咧依度咧就可以咧由防水啦進行批盪啦，就可以重新黐牙仔噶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就要再決定嗰個厚啊、薄啊或者高低啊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冇乜特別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個馬桶咧都已經甩晒兩口螺絲噶，隨時都可以褪出嚟噶啦。咁啊，礙於咧而家咧就未有嗰個斗啊，同埋咧就啲泥頭已經清咗轉啦，咁啊唔需要清住，咁所以即係留翻個廁所，咁仲可以用一用咁樣咯。係啦，好，咁啊呢度咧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